能歌善舞嘅黃君馨，無論演藝事業同人緣都非常好，早前仲做埋嘉欣 BB 嘅姊妹添。Grace 透露，原來佢哋一早去幫手打點，嗰日忙到不得了啊！而我哋東張西望，亦都飛到去加拿大全程直擊。Grace 話都好想睇翻啲片，回味下當日嘅心情。而家用電視盒子就可以睇翻晒嗰日嘅訪問啦。鏡頭前嘉欣 BB 嘅老公咧就好怕醜，不過 Grace 對佢讚不轉口喎。好風趣㗎，其實佢嘅先生係你一熟悉咗之後就會覺得啊，佢好 gentleman， 好中意照顧人。即係因為佢都，你哋舒唔舒服啊？O 唔 OK 啊？會唔會太熱太凍啊？全部都會問我哋，跟住即係會令到大家都好舒服，安排好晒啲嘢。哇，幾 sweet 你睇下。係啊，但係佢好緊張㗎，其實係。係咩？有冇啲咩特別係好 touching 嘅位啊？佢哋父母 sharing 嘅時候咯。係啊。即係見到雙方家長都好接納兩邊嘅家人，即係已經係 one family，嗰種係好 sweet 㗎，因為佢哋唔係識咗好耐，所以佢 especially 佢爹哋媽咪講嘢嗰度，哇！我哋全部係喊到黐咗線咁樣，好開心個女可以嫁入一個咁好嘅家庭咯，即係個個都當佢係女咁錫，咁啊好放心。聽講嘉欣 BB 同佢老公完婚之後就去咗度蜜月，唔知會唔會兩個去3個返呢？不過 Grace 就話好希望有時間去旅行喎。